時間交將時間交俾阿劉柏牧師。願我口中嘅言語，將人心裏嘅意念都蒙上帝悅納。要快啲，我喺度講。如果主席嘅話咧，如果有需要嘅人咧，一陣可以瞓一陣覺，又冇所謂。冇需要就唔好瞓啦嚇。咁就瞓下都唔驚嘅，好似搭車咁啫，冇問題。我啲嘢講唔聽唔聽冇乜問題嘅啫，都係廢話一篇。我細個時候咧，我哋細個咧，就先係好驚阿爸一成日去冚我一巴，撞我頭，我挨過佢啊嘛。而家我都唔會高過佢，都高過我。其實佢一成日話我：你信啲咩啊你啊？我信耶穌。你信詩篇啊？啊你讀啊咩片啊？係喎，我真係讀詩篇喎，唔係詩片喎。所以即係佢講嘅嘢，我都話你夠信耶穌，點解你咁講嘢嘅？啊，我信係假假地嘅嚇，人信我就信耶穌有着數啊嘛，有奶粉派嘅，有麵派，有免費食。其實信仰漫談就正啦，即係咩都求其噏嘅啫，係咪？投資漫談求其噏啦，溝女咪俾女溝漫談嘅隨時噏。咁啊，我見到順子諗起銀行，即係順英啦。啲銀行啊，有時揾我笨嘅，就話你要換簿仔喎，因為你嘅簿仔咧啲零唔夠劑啊。你去投資戶口邊咧就隨時任你嘅零，我啲祖堂錢嚟嘅喎，我唔掉得佢。咁我哋用祖堂錢壓啲錢去投資，咁我投資失敗咁啊點算啊？咁啊會收祖堂啲錢，祖堂唔係我嘅喎，係咪先？即係當然話咧，小店結業前咧，阿何老細諗個計，小店結業。就話聽我結業啦，最後3個月嚟幫襯咧，就係要懷舊啦。啊，我哋會拆嗰個裝修咧，一嚿嚿喺我時候喺中學咧，點樣去賺錢咧？拆嗰個小嘅地方咧，就每嚿石咧揾個膠盒入住佢，又斬燈嘅，每嚿100蚊，係紀念舊嘅堂嗰個會校址，又賺筆錢。跟住新嘅學校咧，種樹，咧可以龍樹、炮樹、虎樹、明樹，係咪啊？鳩樹即係嚇，我就話鳩係咩？是是但但啦，就粗口嚟嘅。鳩但但，乜都唔好理住，乜都要賺錢嘅喎。跟住咧就話，其實咧個白武士嚟想救個店，唔好救我住，等我結業先，嚇。咁啊賺筆錢之後咧，就開新店，因為有白武士拯救我哋開嘅新嘅堂址啦，搬新堂址。但係我哋教會唔係咁雙機嘅，我哋係讚美、認同、欣賞、支持、鼓勵、關心。雖然我哋窮，但係佢哋窮得好開心。我老豆話假嘅，窮點會開心？窮一定唔開心。其實我信咗耶穌之後咧，就好乖，聽到話要幫佢做家頭細務，整嘢，係啦，得獎嘅。阿四姐話：阿三少話三哥，你咪想炒我嘅？你做晒我啲嘢喎，咁我咪要我撈？你老豆咪炒我？死喎！好似做咗衰都得罪咗佢喎，佢憎我信耶穌。所以有啲時候咧，我哋做咗聖公會就叫做牧區議員，喺呢度大家我哋叫執事。牧區議員，你哋係咪忘記咗你信啲乜嘢咧？執事，你忘記咗你信咩咧？我哋叫咄逼人。一講嘢開嘅時候咧，就講晒自己，冇人講啦，你講晒啦，你識晒啦。識少少扮代表，唔識囉就呢囉囉，係嘛？其實我唔係讀囉噶，我唔係讀法律，我讀個罅位先收錢嘅。租約唔准咁，但係地產話得嘅喎。嗱，有咩事你孭飛啦，係咪先？因為我每日翻工，每日起身都話：神啊，嗱，我靠你，耶穌我靠你啊！有咩事你幫我孭飛，咁都冇乜出錯嘅。但係耶穌翻工好過大媽翻工，大媽翻工俾人粗鬧阿媽嘅。信仰係乜嘢？你信啲乜嘢啊？信啲乜嘢？就係呢5樣嘢嘅。開門7件事：柴米油鹽醬醋茶。唔使驚㗎，糖咧可以大家樂攞，鹽都大家樂攞啊，乜都唔使驚啊。但係交租好麻煩。我哋細個咧就話咧，我哋結婚啦，開本紅簿仔，一就匯豐，一就呢個恒生、鄧登銀行，因為其他銀行信唔過擠提，儲錢啦。通常咧就係男同女共同一個戶口，就簽名2人可以攞錢，或者女可以攞錢，就唔逼平等條約，係咪先？個妹妹可以夾帶私逃走咗去點算？我哋點解信乜嘢咧？你係唔記得而家你信乜嘢咧？係咪咧？就係好似齋律師講，
呢度咧就好純潔，好正直，出到嚟爭 lift 爭泊車位咧，即係打生死係咪先？有冇睇下書啊？嗰陣時咧，以前咧未有網上時代咧，我每個禮拜六都去圖書館睇書，當然用辦公時間啦，唔會蝕底啊嘛。之後就去睇睇書，睇地圖睇咩啊，望一啲嘢，睇下東周刊、北周刊啊，睇下咩時事新聞，寫低佢作為自己嘅記憶又好。睇下啲雜誌啊，法律雜誌好少睇嘅，通常啲八卦雜誌。大家有冇睇書啊？唔好睇書嚟㗎，上網睇 YouTube 啊，睇 Internet。而家我唔係圖書館啦，就上網睇嘢啦，留畀人睇嘢。有冇嘢覺得係譬如精裝追女仔啊咁啊？牧師嘅弱項係溝女，強項俾女溝。我弱項係揾錢，強項俾錢揾我。你有冇諗住信仰耶穌嚟揾你咧？或者你唔會揾佢咧？我成日都講五個秘訣、三個秘訣、七樣嘢。共產黨我哋就有八項紀錄、三項主義，黑社會都係咩啊？錢錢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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冇錢搞唔掂，冇錢啲僆都唔喐。詩篇讀個詩篇啦，就119篇11節，佢就話咧：我將你嘅話藏喺心裏邊，免得我得罪你。得罪咧有第二個意思，輕慢你。你成日唔記得神嘅說話咧，好似輕慢咗佢，即係唔成日聽阿爸阿媽講，係咪啊？死梗咯，係咪先？即係你唔聽佢講，你賴嘢。即係我屋企話你接受教育啦，我話點解啊？你唔接受教育，好似阿哥去監獄噶啦，話阿哥坐監喎，佢死啦！佢唔讀書去坐監喎，向阿佬打交啊，依樣嗰樣啊。有一個即係我啲 friend，我啲兄弟咧，佢叫浪漢，流浪漢。佢話我坐監開心啊，點解咧？今日落雨唔使驚啊嘛，有人煮飯我食。咁我哋坐監就唔得噶，係咪先？我想驚㗎嘛。嗰啲我喺戶外服侍嘅時候，嗰啲吸毒者話最好拉我啦，就你拉我啦，我唔使去美沙酮，你餵嘢我食，你另外去喜靈洲啦，唔幾舒服係咪先？背山望海係咪啊？我哋信咩啊？呢樣嘢係一個神蹟，耶穌童貞女瑪利亞生降世，有咗佢之後咧，佢就會係有神蹟奇事跟住我哋，有慈愛公義，幾舒服啊！我點解會篤信耶穌？信耶穌，因為大學畢業咧，阿媽想去還神，嗰隻燒豬入嗰個天后廟咧，要60蚊，60蚊好多咯，成唔知啊？搭車都係幾毫子嘅啫，8毫子搭呢個 van 仔。於是我媽講唔好信啊，信耶穌啲啊，教會還神唔使俾錢㗎，咁好啦，翻教會着數啲。同埋我讀大學都唔係天后幫我啫，係咪？都係教會學校嘅先。咩教啊？基督教啊嘛，基督教我嘛，天教天教我咯，係咪先？仲有5個回應，咁耶穌俾個救恩我要接受啦，認識佢啦。咁耶穌掌管我生命喎，話你識咗佢，你跟咗個大佬冇理由話大佬吹雞聽唔到，大佬叫你做唔到噶嘛，係咪先？如果大佬叫你翻教會翻啦，今日落雨天諗住，咦冇乜人翻嘅，唔使驚，講少幾句可以，然後都咁多人翻，同埋要過一個豐盛嘅生命，同埋跟隨耶穌去對人。我咧有對筷子喺度嘅，放咗邊度咧？可能冇攞上嚟，睇下先。呢對筷子咧係我好細個時候雕刻嘅，咁啊喜字啦，雙喜啦，有睇唔到嘅大家。心話事咩啊？有耶穌呢個心，講耶穌呢個話，做耶穌呢個事，個心話事幾好啊？嗬，係咪易記啊？唔使5件事、7件事、3件事得。以後同人爭車位嘅時候，誒俾佢啦，心話事啦。我對部 Tesla 爭位好簡單，Tesla 咧佢停嘅，你埋啲咧佢停嘅啫，唔好太埋撞到佢喎。你使埋啲佢自動停喎，咁你咪攝到啲位咯。呢個我仔教過呢個大橋隧道咧，同 Tesla 爭佢之後，爭佢埋啲Tesla 自己停咗，俾個位你過。我話唔好咁衰啦，係咪先？如果個司機唔識踩多樣嘢，你咪死咯。佢話唔會㗎，踩極都唔去㗎 Tesla 啲電車啊，俾壓啲㗎，乜都好。呢啲我唔想試，我驚撞車嘅費事。咁我哋心話事，我都講過啦。我有個成日心急嘅，我中意撳 lift 閂門俾人入嘅。我而家都改緊嘅，盡量俾人入啦。哎呀，好慢嘅阿婆阿姐，你試揸住拐杖唔好踏下一步 lift，心裏面有掙扎。我咁老都有掙扎，信咗咁耐都有掙扎。我都係呢個 BB 嚟嘅，我都會搞錯啊！我講道理瞓覺，我都
揾粉刷掟你啦。咁我諗啊，係咪講住見唔清楚咁瞓覺咧？咁30年啦，耶穌30幾歲嘅時候咧，跟住我30歲咧就1988年，已經我幾歲啦先？1988年我30歲嘅時候咧，都係青春少艾啦，係咪先？嗰時都冇耶穌咁醒喎。嗰時啊，讀下書，啱啱讀完書，就嚟做律師。嗰時咧冇空一切，我係律師，即刻高咗2尺。啊，啲女仔都中意我嘅，係咪先？但係嗰時咧，我就係嗰2年咧就係外表謙和，裏邊咧外表斯文，裏邊 open，好惡個心面，低下民族、低等人，冇文化，真可怕。心裏好驕傲嘅，好驕傲。表面上就係嘅，你啱嘅，你啱嘅。未俾錢咧就天下無敵，俾咗律師費，有心無力㗎。呢樣嘢唔得㗎，爭幾樣嘢，咁好似好虛偽咁。而家真係跟耶穌話：喂，唔得嗰件事，你做唔到嗰件事咧，我唔好俾錢我，驚搞唔掂。我哋要堅定嘅立場。30歲咧，耶穌好叻嘅，佢立場好堅定。咁啊，施洗約翰佢個親戚啊、表哥表弟受洗啦，咁咧就同埋咧，佢發揮佢自己嘅能力去行神蹟奇事。你30歲，大家都好後生嘅嘛，超過30歲嘅唔好舉手啊。30歲就係啱啱你嗰個一個，即係男人30一枝花啦嚇，女人30跨啦啦。咁其實咧，你30歲時做緊咩咧？而家我哋好年青，蒙古人咧或者西藏人咧，30、40歲死，因為食咗好多高糖分、高鹽、高嗰啲油脂嘅嘢。我哋現代城市人咧，到而家66歲咧，都好似好青春少艾，我 sell 青春啊！我就係想偶像派，唔好 sell 實力。耶穌嘅驅魔啦，佢有十字架奇妙啦，好多嘢做咗。咁十字架關咗咩事啊？十字架係印記嚟嘅。如果十字架時候咧，唔係驅魔，唔係單十字架，係嚇下呢個僵屍。望到十字架就知道，原來耶穌為我死咗，都幾痛㗎喎。大家唔好嗰啲釘釘字啊，係好痛㗎。一啲係個神經中樞啊，唔好自己釘自己啊。我每日咧，每個禮拜都會跟一針咧，就試下糖尿嘅。咁今日6.8 OK 啦。因為點解咧？逢星期日就 check 糖尿咧，星期六晚就食少啲啦，小心啲啦。1至5就可以放縱㗎。所以哇，啲人話你咁奸搞嘅問題，要水到實，但係咁咪即係呃自己咯，係咪先？1至5狂壓係咪先？星期5個晚就好似星期六晚去食聖餐咁。耶穌食啲咩知唔知？耶穌食咧就係啲凱撒沙律啊嘛，絲質沙律，好清淡嘅。5餅2魚啊嘛，5個老餅兩個多魚，係餅同魚嘅啫，冇話5餅2牛扒啊嘛，2牛扒啊嘛，個西多士係咪先？琴晚食咗個好靚嘅下午茶啦，番茄牛脷飯加個好味，加個豬扒湯意粉，一杯奶茶，再加杯檸水，哇！真係超標啊！大件事。夜晚宵夜整件厚嘅多士，搽好多嘢落去，哇！後尾話唔得啦，唔得啦，臨瞓前做啲運動係咪？點解咧？聽朝就會爆標。耶穌被提聽日翻嚟，你點算啊？哎呀，全部都唔合格。我諗住佢後日先翻嚟噶嘛，後先翻嚟噶嘛，點聽日翻嚟？哇！死，好似超標啦，係咪先？所以牧師講耶穌被提，隨時翻嚟，隨時準備。亦都想牧師講上啲燈啊，你夠唔夠燈啊？你夠唔夠油啊？唔夠油啊？我好開心翻嚟嘅，因為咧上次被逼翻嚟啊，咩做聖職啦，陪翻嚟啦，同埋咧就蝕咗2個十字架啦。你唔好唔做啊，賠翻2個嘅雙倍俾我啊！哇，真係好難，即係我去呢個日興金鋪買十字架，我又唔會去銀行買禮券，因為禮券你會用咗，十字架你就唔會用咗嘅。你成日掛我喺心口裏面，牧師娘掛咗個心口裏面幾開心係咪先？呀，你原來冇瞓覺㗎，好彩，即係你眯埋眼聽我講嘢。好，我喜歡你十字架等埋你啊，唔係咪送俾你？其實即係對人好係好舒服嘅。我最中意翻我叫做喺屋企講，我翻荔枝角教會，因為長名嗰啲屋企唔知聽嘅，姐姐唔知聽。下個禮拜翻個土瓜灣教會，跟住咩教會佢哋知啦。咁變咗咧就預個時間長短啦，係咪先？我成日預備晒啲嘢嘅，執好晒衫掛喺度，聽朝一着就得啦。因為咧就同埋咧，今日咧我唔揸電單車，因為咧落雨啊，費事咧成塊面濕晒，啲裝會溶啊，所以唔有5個信息。耶穌話咧5個信息咩啊？就係佢係生命嘅源頭，佢將我哋嘅罪解決咗，你就唔使話裝香啊、拜神啊、作福啊、求神問福福啦。我哋有新嘅生命，佢同我哋同在，我一齊復活。大家有冇嘢驚咧？可能咧我嘅財政穩定咧，好似冇嘢驚。
人生咧99%係財政問題嘅，1%咧就係經濟問題，即係全部都係財政問題。咩貧賤夫妻百事哀係咪啊？有錢夫妻係百事吉啊，係咪先？但係有錢夫妻又會貌合神離嘅喎。有個夫婦我唔講名啦，佢哋有間好大嘅，佢哋咧就姓周嘅，就話咧老婆住樓上，老公住樓下，不同帶人翻嚟冇所謂，因為兩條樓梯上嘅，咁嘅生活都幾慘嘅，係咪先？即係好似住咗酒店咁。耶穌升天為我哋贖罪啦，耶穌就救咗我哋啦，佢會再嚟，佢掌權，佢哋同在，隨時隨地翻嚟。我哋做基督徒係咩身份咧？又漫談我哋身份，有時真係唔敢俾人知基督徒，因為揾我笨。基督徒噶嘛，幫手執埋啲嘢啦。基督徒啊，最尾要走啊，我受咗啲苦嘅，同埋基督徒俾好多苦嘅。基督徒先玩基督徒喎。我想請假輪班咧，你星期日幫我值班啊嘛，因為我要翻教會。你翻我唔使翻啊？我心裏咁諗，唯有好啦，我翻晏晝嗰堂咯，因為我哋教會有好多堂嘅。點解咁多堂啊？其實牧師話每一堂都有奉獻噶嘛，係咪？你今日煮一堂一次奉獻咯，有10堂10個奉獻咯。天主教咧有六堂嘅，星期六開始咧有6個受彌撒嘅，咁都幾好嘅。即係但係我係唔係咁講嘅嘛，都幾好喎。但係當然咧，因為佢係其實本意係咁講笑啫，本意係幫一啲唔同嘅工種嘅，譬如佢做警察啊、公務員啊、輪班啊。我爭取咗咩咧？就係成功爭取就係有啲診所咧夜間可以睇醫生，因為點解？我做清潔工嘅，我唔請得假噶嘛，我夜晚睇醫生咪得咯，6點至9點。我哋做基督徒係咩啊？係神嘅女兒，耶穌係我哋朋友，我哋係佢僕人，我哋係肢體，我哋係門徒，我哋係聖殿。所以開會嘅時候咧就唔好咄咄逼人。咩咄咄逼人啫？我叔教我一樣嘢話，我出去做嘢，叔話我叔公務員係呢個政務司嚟，教你細佬出去開會咧，唔好講咁多嘢，要做多研究，一講就講到命題，成為嗰個小組嘅主席。係喎，講最緊要嘢，唔好係咁講，係咁講，得廢話嚟嘅，唔好聽人講。一次要中的嘅，唔中的咧就達唔到目的。詹 Sir 有 point 個 point 喺度，你講嘢冇 point，冇重心，冇 point，咁點算啊？一定有 point 係嘛？冇 point 啊嘛，冇 point 唔好講，唔識嘅人唔好講，你唔識嘅講咧，你覺得超冇料扮四條，冇料到係嘛？所以講嘢要出咗料，我哋嘅牧師，我哋嘅教師，我哋樣嘢可以講笑。點解我中意講笑啊？其實係個用意嘅。我講啲冇句真嘅，你唔好信。我要俾咗錢先當真，一入咗錢咧就即刻講真嘢，一俾咗錢就講啲慢嘢。有咪標咧即刻就做嘢，唔有咪標咧就吹下水先。咁我哋稱神為父係咩關係？真係父親喎。我同阿牧師有幸咧都係做咗父親，我阿識度做父親，係對佢好噶。好似我仔飛咗去呢個重慶開呢個會，牧即係呢個跟個嗰個即係講句嘢，一講嗰陣就緊張啦。就咧就呢個區議員佢話：喂，重慶8度至10度喎，小心啲喎。點解我咁講啊？因為我要關心佢啊，我唔關心佢，佢又唔關心我，我關心佢都唔關心我，係嘛？冇辦法啦。我好少 WhatsApp 嘅，我得同幾個人有 WhatsApp 嘅啫，其他人冇 WhatsApp，因為我電話係鬼話嚟嘅，個電話係我秘書個名嘅，所以你 WhatsApp 同我秘書 WhatsApp 個電話我揸住啦，唔好俾揸住啦，係咪先？我同神關係，神咧同我成日 WhatsApp 嘅，成日揾我嘅。我有時咧唔揾神喎，神都揾我喎。起身神話唔好揸電單車啦，今日危險喎，揸啦。有時我唔聽佢話，我係要揸，我最多落咗車先化妝啫嘛。有冇唔聽神嘅話，唔聽老豆嘅話咧？老豆照顧只需要喎。老豆，我張信用卡好似好似有啲問題，拎嚟近咗，交晒。我嗰張恒生啊、匯豐啊、渣打啊，同埋呢個，喂講出嚟啊，都有5張通啊，都有啲問題喎。得，幫你加大個額，去到30萬啦，跟住幫你放得3萬先。都幾慘喎，係咪先？講下啫，我真係咪就真做唔到？你聽神嘅旨意，同埋俾神管我哋，俾教會管我哋，有錯係啊。今日嘅因，聽日嘅果，
聽日個果，今日嘅因果啊，新奇士蘋果。所以你做嘢冇諗住冇着數喎。你喺教會，你喺牧區喺個議會嗰度咄咄逼人嘅時候，你覺得有好男仔都唔介紹俾你，好女仔都唔介紹俾你，點解你成日鬧佢嘅？個感覺係咩咧？你發覺嗱，律師牧師咧唔會咄咄逼人嘅。我同你鬧交，我收錢㗎，我唔會同你鬧交。鬧交計錢㗎，一分鐘100蚊，所以咪得？咦，好，係，你啱晒，你啱，冇錯，你啱啫嘛，你啱唔關我事㗎。你要空口埋牆咪冚佢咯。林燕妮小姐話嗰個人沙沙塵塵串串工，抬佢高啲，你真係叻啦，你真係掂啦。點解啊？跌落嚟重啲啊嘛，拍手掌大聲啲，睇你死。但係我哋冇乜心嘅，適當地提下我哋。牧師成日提我㗎，都問我啲講經啲嘢，我都話要解答俾你聽。我哋生活有缺乏嘅嘢，神都知道，神都知道，佢係咪俾晒你咧？神啊，我揸保時捷唔夠，我想揸法拉利，冇嘥氣啦。咁呢個禱告真係，簡直唔係禱告。神啊，我而家做童軍仔，我想做童軍領袖。咁你自己考咗咩章啊？冇章啊？咁你做童軍領袖，你教人乜嘢啊？你問神嘅時候，諗下自己要做啲咩先。神啊，我想呢個幾粒星星入大學，你有冇做啊？神啊，我想做最佳男主角，最佳男主角，你個樣幾多歲啊？你啊，啊，開到白痴氣啱你做白痴男主角嚟啫。所以諗下自己係乜嘢？我成日覺得自己係劉德華，其實我都唔係，都有啲似嘅，都係最多劉華咯。咩事都交俾神嘅掌管。我每次嚟翻嚟咧都緊張講道嘅，好驚嘅點解？每次都當係第一次，因為咧其實我可以唔係講道可以吹水吹9個鐘都得，但係講道要小心啲，因為講得唔好咧，有人會瞓覺。做門徒嘅咩意義啊？跟隨耶穌啊嘛，服侍神啊嘛，信服神啊嘛。耶穌幫人洗腳喎，唔通要開間腳底按摩店？唔係，洗腳意思係話咧，當你做嘢嘅時候咧，因為腳咧好多神經線嘅，你有時捉到人哋腳，踩到人哋腳，你踩到我隻腳知唔知啊？踩到人哋腳好大鑊。有時去到銀行叫我睇我60幾歲，伯伯咩啊？我樣似伯伯咩？係咪先？即刻唔投資啊！同你講，仲要搬啲錢去搬第間銀行添，即刻係咪踩到我隻腳啊？有冇踩到大家整住佢隻腳啊？有踩到嘅喎。同埋有冇時有啲嘢咧？有咩事要攬住牧師隻腳喎？求佢幫我救我喎啊！我哋耶穌為我哋死，咁我哋真係要為大家死啦，係咪先？死俾你睇啦，係嘛？一般嘢本俾心搬嘢啦，係咪先？俾咁做嘢啦。我話1號啊，其實1號我真係3號唔得。之後如果聽日咧，我就會去呢個糖尿病嘅每週年嘅檢查，通常合格嘅。今日咧我好小心啲嘅，呢排好小心。下晝咧就有校董會，又好小心嘅校董會咧。我呢個校董咧就係比較負責鬧人嘅，同埋負責咧係好惡嘅。我要即刻整翻個惡樣出嚟。因為校董好嚴肅嘅嘛，但係我又唔可以唔嚴肅。但係最中意咧，校董之後咧有餐飯食嘅，幾好啊！餐飯喺呢個有一村會啲嘢都唔錯嘅，我帶埋盒嘅，直接有攞走。咁基督生係乜嘢啊？係均衡食物，唔好睇少呢餐飯。聽日嘅早餐啊、午餐都喺嗰度，同埋俾書一齊食嘅，知唔知啊？我嘅財政係好健康，聽住，留心聽住。支出細過零，即係咩意思啊？收入無限大，支出大過零，眼淚係好飄零嘅。因為點解我所有錢係 cam 翻上去公司嘅？一包糖、一包鹽，搭車每日咧係準用4蚊，就係2蚊雞出，2蚊雞入。電單車有咧就喺公司攞嘅。晏晝飯咧一叫咗飯之後寫翻張單落公司攞，所以我係好多錢㗎，啱唔啱？咁多錢捐出嚟我又唔捐得，點解咧？啲錢唔係我，係祖堂。咁我係食祖堂，吃祖堂。有時我細個咧摘食公仔麵咧，菠菜又係田摘出嚟食。我嘅收入係好穩健，因為我支出係細過零，收入係無限大。我呢件衫夠細軍嘅，呢件衫係我哥嘅，呢件嘢咧都係錢嘅，不過係得個口水堅嘅添。呢件唔係，呢件係得個冇嘢㗎，係得個口水堅嘅咋，冇㗎啦，因為有着衫遮住。呢條褲咧童軍褲嚟嘅，童軍做到唔做咧，仲喺度，因為我冇長大到，冇高。
有個志向要胸懷大志。嗱，我細個咧有粒字喺度嘅，所以我個契爺係個算命師傅，呢個仔實得啊，胸懷大，所以係咪啲潮州人胸懷大志啊，實得嘅你要俾將個醫護交俾我，我冇咁黑 sell 大佬，你黑 sell 我啲哥打死我係咪先？以後嗰檔卡交俾佢啦，佢實發揚光大。你睇下佢咁慳到不得了啊，都唔肯支出嘅，人工都唔會俾。佢有信心我得嘅。我哋記住，信耶穌咧，有信心、有志向，要寬容、有愛心，都係讚美、欣賞、認同、支持、鼓勵、關心。呢個都拎去新地址嘅嘛？千幾就拎去，因為呢個講道講唔順，聽唔明。定睛望住神，喜樂安穩。阿慧明姊妹咧，成日都睇下我用邊本書咧，就睇咗先嘅，所以我而家查咗個書名唔講住，將個講題改咗佢，等佢揾唔到，咪真係好慘，佢踢爆我。我哋要穩定成長，要有智慧愛人。喺新嘅會址，我有新嘅人，我哋每人帶一個新嘅人嚟。啊，呢個會址每個地方，啲場子做書籤，每個賣100蚊。啊，嗰啲咩咧就賣錢啦，係咪先？即係盡量都賣啲錢。啊，聖餐杯碟你又賣，每人買一個，做紀念咯。都唔好咁市儈，真係冇。其實你交俾我咁社會財政咧，我就好犀利，乜都係賣錢。呢個聖袍都要每次着都要俾100蚊嘅，因為洗頭費。唔好啊，講下先。我哋結聖靈嘅果子係乜嘢啊？好簡單，喺加拉太書5章22講住係咩？仁愛、喜樂、和平、忍耐、恩慈、良善、信實、溫柔、節制，我以後都做唔到，好慘。點解咁講咧？因為咧我又好似冇乜節制喎。一星期六就節制多啲啦，1至5就搏命食嘢。我又冇良善喎，有時我都幾惡喎鬧。溫柔，我啲溫柔假嘅。信實，揞住個心講嘢嘅時候，係咪先？係講片面真理嘅，盡量講真啲啦。恩慈，恩慈我有嘅，笑口啊嘛嚇，我笑騎騎放毒蛇嘅。喜樂我有，喜樂我有。見到你哋咁咧咁水皮，我就覺得自己好喜樂。見到你哋咧咁渣嘅，我忍你哋好耐㗎啦，忍耐。我仁愛嘅，我啲和平嘅。記得調翻轉嚟講好慘。咁你個聖靈嘅果子咧，揸住呢句夠啦。耶穌最做邊度係咪夠晒？蒙福，記住大家都蒙咗福㗎。電單車，我哋師兄弟好似阿望嘅老公叫師兄，點解咧？因為電單車係一個好卑微嘅群，係做紮鐵師傅，周圍去地盤。於是咧就咩啦？傳道人都唔使揸電單車啦，係咪先？因為得星期日啫嘛，唔使搞2場啦，咁叻。傳道人咧好多時有啲電單車友咧就咩咧？係嗰啲即係啲女仔都唔係好靚，唔戴頭盔好靚，一戴頭盔咧真係豬扒嚟嘅，豬扒豬扒。佢哋咧就係好多時候啲工種咧係要好快去，要好快翻。譬如佢做侍應嘅，就係3點鐘去西貢嗰度準備預備啲嘢、啲食物、啲嘢、抽啲嘢嚟7點鐘早餐會。譬如我哋有啲咧係話要做送外賣嘅，咁我都講過啦。我有個而家要改咧，因為嗰個電飯煲冇咗啊，我要換個第二個即係個袋咧，因為有個袋咧拍得係短暫啲咧，差人都唔抄嘅。如果派差館唔好咧，更加唔抄，因為送嘢俾你哋以為啊，都我唔想做啦嘅，都幾方便。蒙福，我哋係蒙福嘅，福咧唔在乎多少，有就得啦，係咪先？咁咧本來我仔咧，佢而家叫咩叫劉毅，我本來叫改名叫劉福，我覺得唔得，我劉福幾好啊，留住福，唔好啊，同英文粗口差唔多名，變咗好似粗口名咁。同埋你願意領幾多就多幾多福嘅喎，你要做聖經教師就多啲福嘅喎，你做牧師又多啲福嘅喎，你做執事多啲福嘅喎，司法多啲福嘅喎，係咪先？咁所以咧，你要領幾多就俾幾多啦，係咪先？有時我覺得哇，思雲唔搞錯啊！你做聖經教師，我早做咧都係咁嘅人工啫喎。咁我聖經就話：你理得我啫？佢朝頭早翻工，我俾全日你；你下晝翻工俾全日你；你黃昏翻工俾全日你。你不如咁唔好講周潤發啦，幾個鏡頭就幾千萬咯。你睇到路人甲乙都幾百蚊啫嘛。所以我唔可以咁講，因為耶穌係老細啊嘛，係嘛？耶穌係玩時玩，耶穌係老闆啊，冇搞咁多嘢。我個公司咧就話係點解可以神 GOD，神係老闆，好好用啦。喂，唔好玩啦，耶穌睇住嘅。喂，唔好玩做嘢啦，俾良心出嚟啦，係咪先？啲人聽話嘅，有好多基督徒嘅，就唔可以話醒嘅就非基督徒莫問，咁啊就犯咗呢個歧視法，係咪先？基督徒好處咧就聽話啦，係咪先？聽話聽話，同埋咧人工都唔係加好多，先唔使加，應該加個愛心得嘅。
蒙福幾長而知道神幾多。我成日都講嘅，主嘅恩典夠我用，都未必夠你用。因為點解？可能你信心唔夠多喎，信心多咪夠恩典咯，信心唔多夠唔夠恩典咯？你成日諗住要入大學，要即係讀神學乜乜乜，你都唔讀嘅，咁點得嘅咧？係咪先？你要做噶嘛？我想做最佳男主角，咁你都唔練下演技係咪先？又唔湊心湊下咩斯拉夫斯基嗰個蘇聯嗰個劇作家講噶嘛？係咪先？即係你唔學就唔得噶啦嘛？係咪先？阿畢彼特啊，佢未成年之前啊，佢做侍應生嘅，知點解？一來要搵食啦，係咪先？二來就睇啲人點咯，啲上啊，睇啲男女點鬧交啊，唔知點鬧交咯。啊，睇下啲人點樣找唔找數啊？睇啲人咧坐埋嚟咧就係其實乞衣嚟嘅，食嘢啊都唔話得佢，因為餐廳裏邊嘅台算數啦，餐外台咧係公眾台嚟噶嘛，唔話得佢。我哋會被提升，禱告點提升咧？睇下態度啦。有一陣啊，求你俾我今日順利咯，啊咁嘅咋？咁你唔諗下點會順利？衫又唔預備，乜又唔預備，咁點可以翻到呢個咩咧？咁翻到準時翻教會咧？嗱，我試過好多時都好忙嘅時候咧，冬天夏天唔得，着埋件衫瞓覺，起身一着件西裝就翻得工啦，因為唔會巢啲嘢，有件呢個冷衫擋住嘛。夏天唔得啊，夏天巢晒㗎，好似袖子咁樣件衫唔得。禱告動機係咩啊？為其他禱告一定好動機，為自己禱告要諗下係咪動機。神啊，你使我俾我靚啲啦，咁樣嫁到一個有錢仔，呢個動機麻麻地啫。因為嫁到有錢仔係唔開心嘅，但係咧嫁唔到啲冇錢人都係唔開心，點都係會唔開心，冇關係。嗰個眼光係咩啊？望遠啲，望天上，望前邊。揸電單車咁就會跌嘅，咁就會撞，望前邊。起碼望50米之後。禱告內容係乜嘢啊？內容係為咗公義啦，同埋想下自己配唔配得呢樣嘢咧？你照下塊鏡啦，咁祈禱法，神都笑死啊，係咪先？啱啊，想不勞而獲，神笑死你啦，係咪先？想唱歌好聽，又唔練聲，點搞啊？係咪先？禱告範圍係乜嘢？由最近去到最遠，去到最遠最遠。禱告回應係乜嘢？唔好求回應，唔使嘅，搞掂咗。有時我哋祈禱，我就話：得咗啦。點解？有一個弟兄同我講，佢咧就搞咗好多啲問題出現，就係財政嗰個問題，因為佢叫做報紙都賣㗎啦，係100%。我哋夾份咧幾個人一齊，就詐地做一個生命導航嘅茶餐廳，其實冇做嘅喎，租個地方求求其其咁樣做一個好似帳面上嘅生意，就可以問呢個百分百攞200萬，夠唔夠200萬？夠，但係呃人嘅喎。有個傻仔咧就自己做名，自己做晒，其他人咧就喺原來啲酒吧式嘅吹水嘅。有幾個咧就係啲社團啲人，你做醫管局嗰啲高級職員，你做揸名好啊，申請到啊，佢真係做咗喎，弊啦，佢攞200萬之後咧有工喎，產生開唔到喎，變咗佢焗住工，咁佢係天主教徒，我叫佢揾神父啦，神父話真係幫唔到你喎，係咪先？有點咧就真係自己好慘咯，自己去供錢當破，即係當嗰間生意執咗笠，又自己唔收，就再供翻錢翻，咁即係無啦啦，佢就話我攞咗60萬㗎。人哋攞200萬，俾咗60萬你咪即係蝕140萬。所以有時啲嘢唔係咁筍嘅，小心啲。咁着數點解唔益自己兄弟姊妹，不益你啫？咁好嘅，俾我做女主角，咩事啊？照下照鏡先，都未到做女主角，係咪？最多做呢個耳幫花旦啫。嗰個信心係乜嘢？你有信心就得啦。但係呢啲信嘅嘢係唔得嘅話，神啊，求你俾間丁屋我。神啊，求你使劉伯書俾間丁屋我，係嘛？點解劉伯書嘅丁屋嚟咧？係咪先？係咪？Who are you？呢陣啲神啊，使劉伯書冇喺我丁嘅。聖經你唔睇聖經咧就唔得噶啦，睇聖經都未必得，唔睇更加唔得。聖經要考究下佢，聖經要反思下佢，聖經最緊要咩啊？要實踐佢喎。當愛你嘅鄰舍，要愛人如己，有冇做到啊？當你開會嚼嚼聲嘅時候，你有冇做到先？當你諗嘅時候，自己啱晒，人哋錯晒，有冇做到先？我而家好高境界嘅，你講先啦。你講完之後，我同意你去做咯。你錯咗先問我。我教徒弟嘅，最主要唔犯法，唔坐監，你做咗先。
你約個客，聽日先咯，聽日先。對客鬧你咪鬧你，唔關我事。聖經唔係有特殊魔力拎出嚟，咦就掂咗。聖經唔係即刻幫到你，聖經唔係解決所有答案。聖經係點啊？你要正確去領會，正確去睇。我哋信仰係乜嘢啊？我哋唔係信聖經嘛，係信耶穌啊嘛。有啲好執着，我哋叫小學即係咪首先係叫逐個字去睇嘅。我讀神學時咧係逐個字睇，有咩問題？有時會走咗牛角尖喎。亞當被提嘅時候幾多歲咧？你問嚟做咩啫？呢個有冇意義咧？呢個等啲考國家做啦，我信徒唔使做啦。教會生活意義係乜嘢啊？我哋有群體，我哋翻嚟，我哋見到大家係彼此包容、彼此原諒、彼此幫手。弟兄有錯誤嘅，打小報告話俾牧師聽，即係有咩事咧話俾牧師聽，我有冇錯咧？我睇見個問題，牧師話唔係，你睇錯咗啫。或者牧師會解釋咧，佢係有佢執着，我哋慢慢開解佢。你記住，你去鬧人嘅時候，佢不但止改唔到，仲幫你學識你點樣鬧人。我都同你講過啦，我個阿哥講少單字粗口，後尾個仔講我話死啦，同阿嫂講唔好再講粗口啦。點解佢學晒噶？如果我哋去鬧人，其他人學晒，我哋唔係一個鬧人嘅教會嚟，係愛人教會。你要快啲咁講晒我啲嘢，因為而家我覺得個節目盡責咁，要過聖潔嘅生活。我哋細個咧，而家都好笑就係牧師叫我哋盡量唔好去睇戲啦。點解咧？一睇戲太黑暗，即係會摸到手就唔好啦。咁呢個我都覺得可圈可點，即有時係咪真係睇戲唔好咧？係咪先？睇恐怖片會攬住我正常啊？唔係即係咁講，即係有時以前冇咁開放嘅，以前即係比較閉守啲嘅。咁咧就係、我都對你盡量都話完咗教會一齊食飯啦，唔好單獨食飯啦，但係好似而家好正常我食飯，冇乜特別嘢，所以我都要改變我自己嘅情況。聖潔生活就係真係要聖潔，係同神同行。有啲嘢暗昧嘅嘢就唔好做啦。我成日同啲人講，我教俾意見嘅時候咧，當有差佬坐企喺度，IC 企喺度，我同你講嘢，咁我就安全。如果唔係我就唔安全。試探，離開試探啦，唔好近住試探咧。有個悲劇就係有個牧師係做呢個戒毒福音嘅，後尾佢個仔吸埋毒，佢都同神講點解我仔會吸毒嘅？然後個仔嘅時候佢靈命未夠，變咗佢黐埋啲社群嘅時候咧吸埋毒。後尾咧又好恩典就係咧，個仔做翻牧師就話咧，老豆我叻過你，因為我吸過毒啊嘛，我更加同你相似，我受過啊，我坐過監啊，所以佢仲易講啲。佢就話原來都多謝神，嗰時候我跌低咗，起翻身，原來有作用。眼睛要點啊？望住神，望住十字架，望住教會，望住所有嘢，都係幾樣嘢，都係讚美、欣賞、欣賞啦、認同啦、支持、鼓勵、關心。我開會嘅時候唔讚美佢，唔欣賞佢，唔認同佢，唔支持佢，唔鼓勵佢，唔關心佢，鬧佢，咁又好似唔係幾啱喎。我哋耳仔點啊？聽下人講嘅，耳仔有兩個，嘴有一個，講少啲嘢，聽多啲嘢，眼睇多啲嘢。我哋做訓練做牧師做師嘅時候咧，唔准我講嘢。做神學嘅時候係喎，神學咧星期五日落至到星期六咧夜晚唔准講嘢喎，好辛苦噶。唔該，WhatsApp 得咯，而家係 WhatsApp 都唔俾，即係唔同你溝通。我都問過神父話，我哋叫sabbatical，即係我哋叫meditation 係唔講嘢，WhatsApp 得啦啩，internet 得嘛？咁你係唔同人溝通啊嘛，同神溝通啊嘛，你千祈就唔好走呢個法律啦，係咪先？耳朵要聽神講乜嘢。神會點幫我？聽到自己心聲，聽到自己諗乜嘢？有時你發覺，咦，我做呢啲嘢好似都係覺得驚驚地喎。我做埋啲錢唔做啦，就中啦，就拉啦。小心啲過馬路喎，而家便衣拉喎先。我突然間，我都知亂咁過馬路，所以唔好啦。有人一二千蚊啊，費事啦，蝕咗俾佢。口禱告嘅，口就要禱告，要讚美神。我講咗啦，心話事，個心要係耶穌嘅心，說話耶穌嘅話，事用耶穌嘅事。爭啲就好似唔係幾得咯，就唔係幾好咯，唔知。同埋出術去贏人哋都唔係幾好啦，唔知有時候都唔好出術，因為你出術去贏人哋咧，個官知道㗎。哦，你條友仔成日出術，下次我玩翻你。得勝，有時要承認自己失敗，
失敗先至咩？失敗係成功之母。我成日見到阿媽見到個女好慘啊，有失敗。緊守自己，同埋咧有良好嘅嗜好。記住改變嗜好咧係要3年嘅。有良好嗜好咧，你21日可以噶啦。21堅持，21堅持，唔好亂咁過馬路，咁就唔會亂過馬路。21堅持，俾人入 lift，俾人入 lift，哎呀，好心急啊！有5個操練係乜嘢？第一，好簡單，放神第一位，要付出俾神，完成個工作，要做神嘅大事。見到你啊，佢真係好啦，基督徒一定會嘅。啊，邊個幾好㗎？因為基督徒佢好嘅，唔爭啲叮飯嗰時候，個新工嘅時候叮飯啊嘛。咁我同啲同事講，一人送個電飯盒，自己電飯盒，哇，好開心。就發現咦，啲電費貴咗喎，不算啦，冇所謂。我想講嘅漫談係乜嘢？其實好簡單啫嘛。我哋翻到教會就可以得噶啦，因為如果你唔翻教會咧，你慢慢咧好似一個炭咁咧，就會變咗灰，變咗黑色咗。翻教會意思就係咩？見到一齊嘅人去幫手。同軍嗰陣時一齊去露營。頭先阿主席講咗，哇！今次露營唔準用電啊，唔準燒火啊，大件事就凍死啦，係咪先？所以覺得就麻麻地咧，要同軍冇營火會好似唔好玩嘅。營軍咧就冇呢個戶外咧玩，不如咁啦，喺個操場度紮個營咪得咯，唔使咁煩啦，係咪先？或者喺呢個天橋底紮營咪得咯，都幾好玩嘅。生命嘅良伴，耶穌係你嘅良伴。好啦，講緊金錢，我就可以轉。金錢係咩咧？金錢唔係萬能，但係冇咗錢就萬萬不能。金錢係要做我哋嘅僕人，唔好做我哋嘅主人。唔好扭曲金錢嘅價值，唔好將我哋金錢破壞人嘅關係。有時有啲朋友好老友咧，話借錢話我俾你啦，點解？我借俾你，你還唔到俾我就鬧交噶啦。你問我借1萬，我俾2000你啦，咁算數啦。同埋唔好將錢用人生方向，唔好將人生嘅定義。有時好慘嘅，譬如我自己讀書叻咧，好似要着數好多喎。咁我話你乖仔啦，其實我唔乖，讀書叻我唔乖仔，我搞搞震，成日我哋撻嘢，攞人啲嘢，抌人啲嘢。老師覺得好，因為讀書叻。所以定義係咩咧？成功嘅定義係咩咧？你做咗牧師，做咗教師，做咗律師，係咪真係好定義成功咧？其實可能我失敗咗咩咧？我冇咗嘅自由生活嘅喎，我日日都唔得閒嘅喎。最尾面對失敗係點咧？阿外話：你冇打過工，你唔知辛苦啊！你咧根本一出世就係含住金鎖匙，我唔係㗎，我含住牛屎出世喺新界。點解啊？咁就係做嘢咯，同埋咧1到4個禮拜就出血咯。點㗎？出糧咯，燈油火蠟咯。一日無糧千軍散啊！你寫出糧遲啲面口好難睇㗎。嗰啲同事，所以我出糧我出早，上個禮拜出咗糧，一早出咗糧，我都話：老細真係，我心諗你出咗糧，佢都使，咪唔會走咯，係咪？你想轉工就冇啊！呢個老細早出糧㗎，所以咧就早用晒佢。所以每一樣小事都要裝神喺第一位，耶穌行先，我係第三，耶穌第一，人哋第二，我係第三，我哋禱告，願耶穌嘅恩惠慈愛，保守你心懷意念，直到永永遠遠。願神賜你出人意嘅平安，保守你心懷意念。